走去貓去上堂，讀讀書書咁。今日我開風競技場，我出第一包先。我你要同我。EX 唔係普卡包，哇！我新出咗呢張喎。今晚我要着翻件羽絨去學先。好，下一個，下一包。我哋希望即係好嘢，希望唔會最少出張閃卡。好，我哋有張 SR 阿響的冒險。餐廳嗰啲唔好食嘅。喂，請大家睇下啦，即爆 SR 黐線。第二包爆 SR 完全好黐線。天后84，到我哋嚟第三包普卡包，我哋最新嘅竹蘭嘅力量負重，佢最多可以加70 HP。第四包我最後兩包，希望嚟張好嘢啦！我已經有張 SR 已經一下滿足咗，充咗300蚊啦。普卡包。好，我哋有亞超、比超喎，最後一包，睇嚟我哋要睇下呢張卡會唔會俾我好嘢啦。普卡包，哦，謝偉 A.O. 你都有，你都有。阿細佬啊，唔緊要㗎。我今日收穫到一張謝美 SR 係一張阿響的冒險。